婚姻中總會因為一啲小事就會觸發成一發不可收拾嘅怒火同埋衝突，到底應該點樣化解呢？結婚超過20年嘅 Carmen 同埋 Clayman， 佢哋就曾經有過咁樣嘅經歷。飯啦。做乜嘢啊你？我唔舒服咳，你都唔關心下，仲要一句咁得埋嚟，使唔使啊？有冇搞錯啊？我淨係想一家人開開心心食餐飯啫，無啦啦黑我面，又噴晒啲口水落去，我煮得咁辛苦，成碟你食晒佢啦！使唔使咁大反應啊？我突然間咳遮唔切啫，我都唔想噶，好似我特登咁樣，我唔食啦。好多時咧，通常喺衝突嘅時候咧，往往佢對方嗰個反應，即時嘅反應咧，係會將個衝突會升溫嘅。例如咧，會死唔認啦，又或者會即時咧去辯護佢嗰件事喎，跟住咧仲要唔認錯啦，跟住咧甚至乎有人差啲咧，淨係 ignore你冷戰。咁所以喺呢啲情況之下咧，咁而家咧我好多時咧我都會自己行開嘅。咁啊落公園好，落街好，咁啊自己冷靜下，去自己反思一下。究竟喺件事入邊咧，我自己有啲咩地方做得唔好，或者有啲咩地方係需要改善啦。咁而另一樣嘢咧，就係我同太太而家咧，好通常喺呢啲衝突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哋都係用 WhatsApp 去溝通。點解咧？係因為我哋可以用文字好清楚咁表達自己嘅感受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哋面對面去傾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咧我哋就會因為我哋嘅面部表情啊、語氣啊，咁令到大家都可能有陣時會誤會咧，令到件事咧係更加嚴重嘅。頭先語氣重咗，我咳嘅時候你都冇關心我。坐埋一齊都係想開心食餐飯，你又咳又黑面，我好失望㗎。頭先我反應大咗，黑面係我唔啱，sorry 啊。你咳我都冇關心你，頭先我都有唔啱嘅，sorry 啊。你快啲上返嚟啦。得啦。唉，今日俾我嚇煩咗我成日。啲貨明明下個月就要運到嚟㗎啦，到而家都未起到，我仲要趕船期添㗎，真係人到癲。唉，你講完未啫？個個翻工都係咁噶啦，你估我唔辛苦㗎？我放工翻到嚟仲要做家務啊！一係咧你就翻大陸，一係就成磚塊咁坐喺度。翻嚟啦。坐下。點啊今日？OT 到好攰啊！快啲去沖涼唞下。好啊。沖完涼啦。係啊。唉，今日啊，俾我嚇煩咗我成日。佢啲貨下個月就要運到嚟㗎啦，到而家都未起到喎。唉，仲要趕船期添㗎，真係人都癲啊！好攰啦，聽日再講啦，好嘛？好，瞓。其實一個幸福美滿婚姻咧，其實就要雙方啦，互相大家一齊去努力嘅，即係唔係淨係一個人就可以咯。因為你唔好企圖去改變佢，佢亦都唔好企圖去改變我，而係當我哋當中真係真心相愛，即係大家真心相愛嘅時間咧，其實佢會為咗對方而去付出咯，去付出去包容啦，甚至乎佢會為對方而有少少adjust自己嘅，即係會改變自己嘅諗法咯。咁其實最重要嗰樣嘢都係翻去自己度啦，去凡事都係自己停一停，去諗一諗，唔好一開口就覺得係對方有問題先。咁呢個係最重要，而係我呢同卡文呢23年嘅婚姻入邊咧，一路到而家係最重要嘅一點。賽馬會再思婚姻伴孩成長計劃嘅宗旨係支援掙扎緊係咪離婚嘅夫婦。希望可以俾夫婦重新檢視婚姻，
減少怨恨，作審慎嘅離合抉擇，從而減低對夫婦同孩子嘅傷害。詳情可以瀏覽我哋嘅 Facebook、YouTube、Instagram 或者打27827560了解更多啊！鍾意我哋呢條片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